早晨，今日係2025年4月2號，到咗週中港股嘅時間啦。今日同大家追蹤環球指數、油價、金價、焦點美股、加密貨幣嘅價格，呢個禮拜嘅數據同埋重點嘅業績。我哋睇下港股方面咧有咩好投資。首先當然咧睇下呢個宇樹科技佢緊搞緊啲乜嘢先。然後我哋睇下小米啊 US7佢起火喎，咁究竟好唔好再買呢？宇兔 A100梗係啲咩嚟㗎？我哋又探討一下。然後愚人節之下有人俾人制裁咗啦。今日嘅內容非常豐富，大家千祈唔好行開啦。未講之前就戴翻個頭盔先。如果我有啲乜嘢股票啊、ETF 啊或者咩基金啊介紹咗俾大家大家都要作出個人嘅思考先至好去投資啊。多謝晒。環球指數道指41,989個9毫6，跌咗0.03%。標指5,633個07，升咗0.38%。納指17,449個8毫9，升咗8.7%。英國升咗6.1%，法國升咗1.1%，德國升咗1.7%。商品價格，紐約期油71個2毫1，跌咗0.4%。布蘭特期油74個4毫8，跌咗0.4%。黃金3114個2毫7，跌咗0.3%。焦點美股 Tesla 268個4毫6，升咗3.6%。Meta 586蚊，升咗1.7%。Google 157個06，升咗1.6%。Amazon 192個1毫7，升咗1%。蘋果223個1毫9，升咗0.5%。Roblox 60個9毫9，升咗4.6%。微軟382個1毫9，升咗1.8%。Nvidia 110個1毫5，升咗1.6%。AMD 102個7毫8，冇升跌。Intel 22個05，跌咗2.9%。MicroStrategy 306個02，升咗6.2%。Supermicro 35個05，升咗2.4%。美光88個7毫1，升咗2.1%。台積電168個6毫4，升咗1.6%。Coinbase 174個5毫2，升咗1.3%。Palantir 84個6毫8，升咗0.3%。ARM 106個9毫8，升咗0.2%。Adobe 383個2，跌咗0.1%。Qualcomm 153個05，跌咗0.4%。禮來805個2毫3，跌咗2.5%。DJT 20個2毫6，升咗3.7%。Oracle 141個9毫4，升咗1.5%。Dell 91個9毫6，升咗0.9%。Broadcom 168個5毫2，升咗0.7%。Netflix 928個3毫8，跌咗0.4%。聯合健康523個1毫2，跌咗0.1%。嘉年華郵輪19個3毫9，跌咗0.7%。聯合航空68個2，跌咗1.2%。波音168個1毫7，跌咗1.4%。輝瑞24個5毫4，跌咗3.2%。咁今個禮拜開始就已經係4月啦，所以我就開始變啦。咁點解會咁樣呢？如果我淨係講香港呢邊嗰啲新聞啊，同埋嗰啲股價就未必有太多嘢講嘅，每一日都。咁再加上我都話啦，早前阿特朗普因為即係成日都變嚟變去咁等佢變定啲先啦。如果我日日講今日又咁，聽日又咁咧，咁大家可能會覺得好亂嘅，仲令到大家好困惑添㗎。咁不如就直情我就又唔使咁辛苦啦，減少咁逢星期一啦、星期三或者星期四啦，跟住然後就禮拜尾啦，星期5左右或者星期6左右咁再出，咁就會個效果我相信會好少少啦。咁唔需要話每日都講住一啲今日又咁，今日又咁，今日又唔同，今日又唔同咁嘅資料俾大家。
咁啊，首先咧就講下咧呢個禮拜有乜重要嘅數據先。咁其實都係啦，佢哋逢星期四咧先至會出嗰個申領失業救濟人數啦。咁而嚟到呢個星期二咁左右咧，咁其實咧佢哋都係呢個職位空缺嘅。咁職位空缺咧預計咧就會輕微下跌翻少少。咁所以咧對於佢哋嗰個加唔加息嗰個影響咧，應該咧就唔會好大嘅。不過講翻咧，咁佢哋咧就有個好消息啦，就話咧阿 Elon Musk 咧就會4月咧就離任嗰個 Doge 噶啦。咁啊，因為咧就俾人哋咧除咗抨擊得好緊要啦，炒得太多個人之外咧，咁啊另外咧就話佢好唔受歡迎啦。咁啊再加上咧又猛咁同人鬧交啦，咁啊所以咧咁啊佢咧就好多壓力底下咧，咁啊跟住咧就話走啦，搞掂晒啦啲嘢。咁啊當然特朗普梗係撐佢啦，就佢做得好好咁樣咁啊。好唔好啊？見仁見智啦嚇。咁啊，而家咧我哋再睇翻咧，就今晚會出啲乜嘢嘢嘅數據業績咧？我哋就睇翻Dollar Tree 啦、Chewy 啦同埋 Jeffrey 先。咁啊，然後咧就率先咧就睇下呢個 Lululemon 嗰啲啊嚇。咁我哋望下佢哋嘅股價係點樣樣先。咁其實先前咧我都有望過下Dollar Tree 嘅，因為就係話上個禮拜左右啦，咁其實咧都冇乜特別嘢講啊。咁啊當時咧就睇過去咧67個幾，咁咧就話佢應該啲關稅問題咧，咁啊未必會升得咁好啊，但係你又估佢唔到喎，唔覺咧呢兩日咧佢又升咗成10蚊雞咁滯喎，係咯。咁呢啲咁嘅嘢咧，你即係咧，即係你又唔知道嘅，你正常嚟講呢啲就梗係唔好買㗎啦，係咪啊？咁啊，不過唔知係咪咧引誘咗你哋啲咧散戶投入咗啲錢入去咧，佢又鎖死你哋筆錢咁。因為其實你睇到佢個勢咧，佢其實咧係由咧百幾蚊起勢咁冧落嚟，已經冧咗成一半㗎啦。咁你又唔好俾佢咧少少咁你引誘到啊嚇，佢隨時咧又真係咧跌多過10蚊俾你睇啊！咁啊，然後到 Chewy 啦，Chewy 係間寵物店啦，咁啊，其實咧就環境唔好啊，點會寵物啊？點會係咁矜貴啊？係咪先？咁啊，唔通啲人係傻嘅咩？真係咁啊，自己都冇得食啦，係咪？咁啊，仲點會對啲寵物太過專注咧？咁啊，都係啲普通嘢食咁咪得咯，係咪？咁啊，使乜食到食又食呢樣又食嗰樣咁啊？又買啲咩咁尊貴嘅嘢啊？其實啲動物即係好話唔好聽，好似小朋友咁樣，即係你有錢咁，你當然就想俾好少少嘢佢啦。但係你俾得太好嘅時候咧，都唔係一個好嘅效果嚟嘅，係啊。即係小朋友你都要知道，佢其實係要出嚟要一個有磨練啦，有競爭啦，係咪？呢個社會唔係話成日都好似響好安逸嘅環境入邊，咁佢就會係好噶嘛。咁啊，然後到 Jefferies Financial 啦，咁啊 Jefferies Financial 咧，我俾翻一年圖大家睇下嚇，咁啊曾經嘅股價都好吸引㗎，猛咁升，咁啊升到上去咧差唔多80幾蚊，但個 PE 其實都唔高㗎，當時80幾蚊，不過而家咧就已經掉頭跌翻落去啦。咁咧上個禮拜到啦，仲見到佢有61蚊嘅，而家咧已經冧到翻落嚟咧，得翻53蚊。咁佢咧琴日咧收報咧就係53.5毫4啦，P ratio 咧就係18.7毫9 ，EPS 咧就係2.9，哇！你覺得真係好吸引喎，體量又唔大喎，好正喎咁樣，咁啊不過咧就會唔會恢復翻好似之前咁樣咁強勁咧，不斷係咁喺度升咧？咁呢啲嘢咧就未知數嘅，因為點解咧？嗰個環境唔係咁好啊，美國嗰個環境你可以反映翻就係。即係借錢啊方面啊嗰啲嘢咧，唔夠強勁咧，咁呢啲股票咧就唔會點樣升㗎啦。咁啊，然後又睇翻一隻曾經有好強勁嘅 Lululemon 啦，Lululemon 升咗上成千人㗎，你唔好以為啊好勁啊先前呢隻嘢，又話個個做瑜伽，個個做運動啊，又話唔買佢啲衫唔得啊，好正啊，好靚啊，啲女人直情着住周街行啊，咁啊好似好醒咁樣啊，咁啊〜當然啦，香港呢啲地方都係保守少少啦，着到咁樣咁貼，咁其實咧就即係我都覺得唔係咁好睇嘅啫，太貼啊，真係好鬼核突啊！佢琴日嘅收報價咧就係279.6毫3啦，P ratio 咧就係19.1嘅，EPS 咧就係14.6毫4，咁啊
體量咧都係大啊嚇，咁啊你睇佢個勢咧應該都仲有得再跌嘅，而家好似地板價咁咯，但係其實咧低處啊未算低啊，可以話。加密貨幣價格，比特幣85,038.9升咗3.02%，以太坊1906.3毫4升咗4.63%，USTD 1蚊冇升跌，XRP 2.1毫3升咗1.95%，BNB 608.7毫1升咗0.65%，SOL 126.3毫8升咗1.49%，USDC 1蚊冇升跌，99幣1毫7升咗4%，ADA 6毫7升咗2.25%。咁我哋第一件事咧就講下美國嗰個關稅嗰個問題啦。咁啊佢咧就2號，即是話咧就係講緊咧今日㗎啦，即係佢今晚啊就會咧派台咧就係呢個咧互惠關稅咁樣。咁咧而家咧佢有個靚女咧阿 Caroline 啦，咁啊琴晚咧就出嚟講咗咧就話呢件事咧就堅定不移㗎啦，一定會做㗎啦，一定會做呢個 reciprocal tariff 㗎啦咁樣。咁啊對於啲農產品啊嗰啲啊全部都會徵收關稅啊咁樣。咁啊嚟緊3號咧就到電動車啦，咁啊跟住然後咧就其他啲 auto 嘅 pass 啦。咁啊就話5月3號又會搞啦，咁其餘有啲咧就唔知嘅，就係一啲藥品股啦，同埋一啲電腦嘅晶片啦，同埋咧歐盟嘅酒類，咁都會咧徵收呢個關稅嘅，咁所以咧嚟緊咧同阿歐盟咧都會有一啲摩擦咁樣啦，我哋咧亦都睇翻一單新聞先，咁啊當然啦，今次咧就冇咁順攤㗎啦，咁啊。加拿大就已經出晒聲啦，就話一定會報復啦。咁啊，除咗越南嗰邊就話，哦好啦好啦，你加關稅，我哋都照減咁樣咁啊冇乜點出聲，咁啊亦都冇乜點反駁，咁啊好識做啊，梗係啦，賺緊佢錢啊，賺緊佢好多錢嘅，賺緊美國咁啊。而家費事去加咁多啊，咁啊諗住順攤啲先啦，咁啊唔好再打得咁勁啦，係咪？咁啊，但係咧，咁啊講下歐洲啊，歐洲咧就冇咁簡單啊。咁而家呢個馮德萊恩咧就話咧，歐盟好多籌碼喎，咁啊你咁多籌碼，但係你俾俄羅斯一打你就死硬㗎啦喎，根本上你點樣多籌碼？咁其實咧佢哋咧就互相駁斥啦，咁啊。你又鬧我話你哋賺咗我哋好多啊美國，咁啊歐洲就話你哋美國啊，我哋平時就係盟友嚟㗎，咁啊而家就唔 friend 啊，又話而家係咪搞呢個咩官僚主義嘅怪物啊咁樣咁啊，簡直咧就係對我哋嘅關係啊造成嘅極大嘅摧毀啊咁樣咁啊，咁其實講嚟講去咧就係美國咧就成日都咧幫歐洲嗰邊咧出軍費啊、打仗啊咁樣嗰啲咁嘅嘢啦，咁佢哋咧就養尊處優咗好多年㗎啦。你睇下咧，佢哋咧呢20幾30年咧都冇乜乜嘢嘢咧，咩科技啊搞過出嚟啊，全部咧都係搞啲咧好貴價嘅品牌咧。你睇下法國嗰邊咩嗰啲咩 Hermes 啊、咩 LV 啊嗰啲咁嘅嘢，咁啊〜德國又係啦，即係淨係搞啲汽車品牌啦，咁啊連一格嗰啲咁樣嘅電動車都唔係佢搞先嘅 ，Tesla 出台先嘅，因為佢只不過跟啫嘛，收尾都係，因為仲要咧都跟得唔好嘅喎，個時間性又唔好嘅喎，因為全部嘢都做到錯晒嘅，咁啊得一間荷蘭嗰間 Elmo，咁啊叫做好啲，咁啊叫做係科技嘢，咁啊其餘咧都冇啦，我都唔知佢哋做緊啲乜，根本上。亦都呢10零20年咧，完完全全我見唔到好似以前咁樣話有好多德國嘅科學家啊咁樣咯，反而中國覺得中國就成日都俾人讚話有好多咩科技人才啦，咁啊真係咁啊唔知佢真定假啦，咁啊始終都係話係中國嗰邊嘅人才多啦，始終都係話，咁啊呢10零20年我完全冇聽過德國有啲咩人才喎，係啊冇喎，咁啊醫學方面我都聽唔到喎。咁你有啲咩牌？我又唔知佢哋有啲咩牌啦，真係。咁好啦，咁啊佢哋幾個就鬼打鬼先啦，咁啊唔好理佢哋住先啦。咁啊而家咧我哋就睇翻咧香港同埋中國嗰邊啲新聞多少少啦。咁啊而家咧就有一間咧叫宇樹科技啊 Unitree 啊，
咁究竟佢咩嚟嘅咧？咁啊原來咧就係咧同阿 DeepSeek 咧就齊名嘅喎，係叫杭州陸小龍喎。螞蟻集團啦同埋中移動咧就會咧投資呢間宇樹科技嘅喎。咁究竟我哋有冇得投資先？咁啊，首先睇下呢個宇樹科技係搞乜嘢嘅先。宇樹科技咧就係整呢個咧民用機械人嘅。咁呢間嘢咧嘅話事人咧揸 fit 人咧就係黃興興。咁我咁相信咧，大家都聽過下噶啦，就算未唔係好知道佢係邊一個都好，咁聽過黃興興呢個咁嘅名噶啦。咁而家咧就有報道咧，就話佢咧就會引入呢個螞蟻集團啦，同埋中國移動做佢嘅股東。咁不過黃興興咧就走出嚟咧就話咧報道唔失實喎，唔啱喎咁樣。咁啊不過咧我哋咧亦都係冇辦法投資到宇樹科技，因為佢亦都冇上市嘅。咁如果你想買咧，就買中國移動咁樣啦嚇，941。咁呢個黃興興咧就好厲害㗎，咁佢咧就同DeepSeek 嘅創辦人梁文峰啦，都曾經2月份咧就見過習大大嘅，咁佢哋咧就係呢個初創嘅代表嚟嘅，公司嘅名聲咧就好勁㗎。咁咧佢哋咧就係話係杭州陸小龍咁樣嘅。咁除咗 DeepSeek 啦，宇樹科技啦，咁啊亦都有咧黑神話嗰邊嗰個遊戲製作科技啦。咁啊不過咧佢哋咧就暫時咧就淨係咧話會計劃來港上市咁樣。咁不過咧係究竟係宇樹科技計劃來港上市啊，定話係搞黑神話嗰個製作遊戲科技咧？咁呢度咧文字上咧就冇講得好清楚嚇，咁所以咧嚟緊咧都要再繼續睇下啲新聞啦，究竟係邊一單啦？咁啊相信咧都會火紅㗎啦，咁啊所以咧就唔使咁緊張啊，應該咧遲啲都會知。然後又睇下另一單好火紅㗎啦，就係小米嘅 SU7啊。無啦啦咧就話佢咧高速碰撞完之後咧佢係起火喎。咁雷軍啊即刻行出嚟啦，就即刻就話我深切哀悼，承諾小米咧就唔會迴避嘅，配合調查咁樣。咁其實係點樣咧？咁因為咧事故咧就話調查緊，就唔答得嗰啲所有問題咁樣。咁係唔係㗎？究竟？咁而家咧就睇翻小米啦，1810啦，咁佢有一部咧叫做 SU7咁樣㗎啦，就話佢咧響高速時速116公里之下咧就撞到啲嘢，咁跟住然後咧撞完之後咧就嘭嘭聲起火，搞到咧3個女仔咧當場死亡啊！咁其實新聞咧今朝咧都有講㗎啦，咁而家咧小米咧睇下佢個股價先，咁琴晚咧就係收報咧呢一個咧就46.5啦，咁其實琴日咧就已經冚冚聲咁跌緊落嚟㗎啦，咁呢幾日咧我俾翻5日圖大家睇啦，咁佢由54蚊咧都慢慢跌咗落嚟咁樣，咁再加上呢單新聞咧，睇嚟小米咧都會咧繼續跌翻落去先㗎啦。然後又睇下中國另外一單嘅科技嘢啦，宇兔 A100叫做，咁咩嚟嘅咧？咁佢係一隻咧叫做垂直嘅起降飛行器喎，就唔係直升機喎，起降飛行器喎，個名叫做，咁話時速咧可以高達咧就72 km，咁而家咧你睇到呢幅圖咧，佢係飛起咗嘅。係啦，咁佢就唔係喺地面嘅嚇，咁佢另外有一幅圖就喺地面嘅，咁當然我就唔擺上嚟啦，喺地面嘅有乜好睇啊？咁梗係擺佢飛起咗上嚟咁呢幅圖啦，係咪先？咁呢單資料咧就嚟自咧呢個新浪科技嘅，咁其實咧響3月28號啦，咁早前咧就喺呢個廣州嘅花都就已經咧有呢個咧輕型嘅垂直起降飛行器咧，就已經咧可以咧就係開始咧呢個啟用咁樣添喎，咁呢一嚿咁樣嘅宇兔 A100咧，就話佢咧仲可以摺疊式嘅喎，就唔係話咁簡單係可以打開喎，咁究竟打開邊度咧？應該打開機翼嗰啲地方啦，咁仲可以咧承載115公斤啦，最多咧就可以載重咧110公斤啦，咁飛行速度咧就去到72公里小時嘅。咁持續航行咧就大概20分鐘，咁維持到咧10米以內咁樣嘅個高度係可以。充電咧亦都好短嘅，只需要咧50分鐘咧就已經插滿電。
不過你50分鐘插滿電，你行嘅時間咧就只可以20分鐘左右咁嘅啫。咁用得即係佢可以20分鐘以內去到邊一度咧，咁暫時未知。咁不過咧就話佢咧已經咧有2000次嘅測試啦，我諗都係要響啲比較空曠少少嘅環境先至可以用啦。你話香港咧真係渣啲啊，你話如果用啲咁嘅嘢咧，樓撞樓咁樣，真係搞唔掂啊！真係。好啦，哪吒嘅熱潮咧，其實咧就係繼續嘅。你唔好以為咧佢哪吒2上完咁跟住然後咧就冇嘢咁樣喎。咁佢原來出咗好多 IP 喎，哇，好厲害啊！早前咧已經話咧，去到咧100億人民幣咁樣噶啦，咁嗰啲 IP 已經話啲收入已經去到，而家仲誇張。話佢咧原來就去到300億至到350億喎，邊間同佢搞咧？就原來咧就話係咧泡泡瑪特喎，我對於咧呢啲公仔啊同埋嗰啲收藏嗰啲咧我就冇乜興趣嘅啫，所以早前咧都冇乜點睇啲新聞，我覺得可能咧過咗個熱潮咧都唔係咁勁噶啦咁樣，點不知咧佢又繼續喎。咁同埋咧，啲人咧就算話咧，而家買咧，你都要等啊，嗰個商品冇咁快出到嚟啊！啲人咧都話肯啊，等啊，好中意啊，好中意呢隻公仔啊，難得中國有個咁勁嘅品牌啊，好掂啊咁樣。咁我相信啲人都係炒嘅多啦，係咪先？你估係咪真係咁中意？未必嘅，我覺得相信。咁而家咧，我哋望下泡泡瑪特嗰個股價先。咁我俾翻咧由年頭至今嘅股價大家睇下啦。咁而家咧佢就係收報咧就係164.3嘅，哇！你見到佢咧節節領先喎，真係唔錯喎。咁但係個 P/E 咧就已經去到咧65.7啦，EPS 咧都係2.5，體量咧亦都幾大下，佢咧都要持續有好消息咧，先至會繼續上得到嘅咁樣。睇下佢呢個熱潮玩到幾時啦？呢一陣突然間咧又可能會跌翻落去㗎，所以咧就如果咧你覺得好嘅話咧，趁手買，亦都咧快手走啦呢啲。亦都再同大家講下啦，有個日本漫畫家啦，叫做龍樹亮啦。我之前咧都講過啦，話佢咧其實咧有好多預言咧都講咗話日本咧7月嗰陣時咧就會有大地震啦。而家咧亦都咧繼續講啦，尤其是緬甸嗰次地震完。我話呢個日本嘅漫畫家咧，佢又有11個預言，已經應驗咗咧7.5個啦喎。咁得意嘅，點解會7.5個嘅？我唔知個0.5個點嚟㗎吓，一個、兩個、兩個啦。咁點樣0.5個咧？咁樣。咁雖然呢個報道咧就冇講話佢交代嗰0.5個係點發生啦，但係我哋咧最關注嘅咧就係話佢咧嚟緊咧就話咧今年嘅7月就話咧一定咧日本咧就會發生一次咧毀滅性嘅地震咁樣嘅，而且咧更加會波及香港啦、台灣啦咁樣。呢一次嘅地震咧亦都會咧出現一個咧新嘅陸地喎。個陸地咧就會連接台灣、菲律賓同埋香港喎。我哋行過去就得㗎啦。如果去台灣嘅話，幾好喎，可以揸車過去台灣玩下，係咪？香港人都好中意去台灣玩㗎嘛。其實我先前咧有睇過報道咧，話係咧連接埋日本添㗎，係啊。可以揸車去日本咁樣添㗎。不過咧就我唔知啦。有一啲報道就有講啦，有啲報告就冇講啦咁樣。不過咧就香港嗰邊咧嘅大學海洋研究碩士潘昌志就話咧，呢啲咁樣嘅預言咧就聽下就好啦。隨時咧就最好咧就做好各種嘅防災措施啦咁樣。但係咧你都知啦，我哋香港人咁邊有咩防災措施啊？根本上亦都係冇啲咁嘅意識啊。你睇下你會真係住啲低窪地方咯。其實我哋連自己究竟係咪住緊低窪地方都唔知道啊。根本上完全係冇呢咁嘅地理常識嘅。即係你到而家都唔講，都唔話俾我哋知邊啲地方係有危險。真係等㗎啫，搏下咯，睇下自己係咪低窪地方咯，係咪？
即係可能成個香港都係低窪地方，根本上咁啊講都冇得講，你避都冇得避，除非你係返大陸嘅啫，係啊，可能啊7月頭嗰陣時候攞幾日假咁啊，全家人咁啊返大陸咯，係啊，避一避難咁啊，係啦，去高地咯，我相信，因為佢冇講咧，我覺得咧香港其實都幾危下。好啦，到最後啦，咁啊當然要講下呢個俾人制裁呢一單消息啦，咁啊冇理由唔講㗎，咁大壇嘢係咪？咁啊雖然咧又話佢嗤之以鼻啊，嗤之以鼻之中嘅嗤之以鼻啊，咁啊都要講下嘅，咁究竟制裁咗邊幾個咧？我哋睇下先。咁啊有啲新聞咧淨係講3個嘅啫，就冇講另外嗰3個嘅，咁可能佢哋唔係太出名啩。咁啊而家咧就講一講啦，咁就邊幾個咧？阿林定國啦、歐志剛啦、董經緯啦，然後咧就有阿施澤怡啦、阿趙永蘭啦，同埋黃忠群嘅。咁呢6個官員咧就俾人哋咧就制裁咗咁樣樣啦。咁啊美國制裁你，咁咧佢有佢個原因啦，咁啊就梗係話因為你哋執行呢個國安法，咁啊影響香港自由咁樣樣，咁啊北京就當然就梗係話啊唔得啊，堅決反對啊，咁啊完全就不能夠接受啊，咁啊好離譜啊咁樣樣咁啦，咁啊再加上就話佢哋霸權主義啊，離晒大譜啊，咁啊即係嗰啲都係出翻嗰啲咁嘅字眼啦，咁啊就係咁樣啦，咁啊4月1號咁啊送咗個禮物俾我哋。咁啊，我哋又會點樣接收佢咧？又或者會反彈佢咧？我哋就拭目以待啦，真係。咁我今日嘅分享咧就到呢度啦，希望大家鍾意啊！記得俾 like、share 同埋留言，仲有免費訂閱我個頻道，多謝晒，拜拜。